佢邊個？講唔講？收工啦！做咩仲玩到咁大？我選擇唔答你。啱啱收到情報，有一批運去南美嘅毒品喺香港附近海域失蹤。佢已經準備好網絡銷售，最大嫌疑人林振安，一個警察死咗，一個昏迷緊。一個不留。你要幾耐先追蹤到？3日？5日？警察有機會 trace 到我哋。咁又點啊？